我哋今日8立去東壩近邊。而家8立，我哋去木棉洞，再困去東壩。幾多垃圾？小破邊啊！我哋今次唔過去啦，我哋近邊。準備落水去木棉洞啊！係過去放航拍，係咪好凍呢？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哇！嗰度好多馬尾草，我哋過去影下相。要喺水底先睇到㗎，上面睇唔到。影完馬尾草，我哋去木棉洞，太多垃圾啦呢度。木棉洞啊！你係咪影得靚啲啊？好多蚊啊！快啲離開！有啲獨木舟可以載我哋過去對面就好啦。我哋準備游過去啦。木棉洞啊！我哋唞一陣就游過去啦。咦？佢嗰個我哋游咗過嚟啦，喺木棉洞嗰度啊！見到萬處海岸啦！你有包啊？好啦，午餐先啦，我哋喺呢個黃尖灣啊，唔知係咪尖字啊？魚子加個尖啊！呢個包有打休。好，我哋游入去個灣，跟住先再近，因為有漁船驚佢有網。好多垃圾啊！我哋已經見到破冰洲，12點幾已經到萬處啦。我哋休息下游。放下航拍先。
好啦，又過去對面啦。你去嗰度再放下航拍先。我放航拍影喺呢度，佢哋游水。唔使游啊呢度。今日南風2、3級啫喎，咩事？佢哋游啊，我呢度近過去算啦。之前我都企過喺呢個位影相嘅，水退咗。可以行過去。嗰兩個仲喺度游水，唔知似唔似啊？影咗啦。哇！今日平日都好多人去觀景台嗰度。點珠灣真係海草嘅季節，周圍都有。又要游啦！就喺嗰度啦。河邊洲。孖窿洞啊！我哋唔入洞啦，入過啦。最後我哋都係決定，唔入洞，但係我哋去埋呢個叫咩名啊？死我唔記得咗，河邊洲啊！好啦，我哋上去河邊洲上面啦。呢度你跟住再過返去嘛？嗱，我而家見到呢度咯，就唔使咁樣行。
我頭先喺度上嚟，其實一級級嘅。你哋唔驚？你哋驚佢鬆咧？你行下邊啦，不如行咗少少捷徑啊！梗係得啦，路嚟噶嘛。不過好多蜘蛛網咯，要破開佢先。今日得我一個短褲爽啊！冇搞錯。你哋班友啊，哦爽啊！臨尾短褲都要爽一爽佢。我諗到個辦法就係個人踎低啲就冇事啦。得啦，嚟緊。唉，要爆出嚟。爽啊！爽啊！點啊？放學拍啦。對面幾多人啊？都係有路落去嘅。我哋一陣山路走咯，跟住嗰度落，跟住游翻去咯。係啊，呢度山路。走人啦！一定要游翻個中壩。落咗嚟呢度冇難做啦。呢個位喺行側邊度，安全到不得了啦！我哋好呢度準備落水，游翻去。翻到嚟東壩啦，過埋呢度就搞掂啦。完成啦，完成啦！蓉蓉你今日報好仇啦。係啊。點解今日都咁多人嘅？我哋行出去啦。幾多車出去？我哋仲行緊出去。又返嚟白立。